大家好，真正嘅開箱文啦，因為呢一支槍呢，連個盒係一個大紙箱嘅，你睇下個比例幾巨型。咁呢，而家呢就開啦。好，一揭開呢，你就會睇到呢日本仔非常之精美嘅包裝，連啲紙皮都冧過嘅。呢個級位呢，佢都預咗呢個細節。咁你個戒刀戒落去呢，又唔會戒親個箱啦，因為有塊紙皮擋一擋。咁咧，呢支 Thorns Hammer 咧係電動嘅 shotgun， 連埋呢個好精美嘅箱。好，開一開膠袋啦。呢一支槍咧已經批發同我講咧，喺日本已經賣晒，有日本人咧係問翻我哋香港批發咧，想攞翻貨，同埋日本已經炒貴咗噶啦。好啦，包膠袋啦，破處啦。呢個貼紙咁咧就中間呢個好精美嘅銀色貼紙咧，裏邊有個說明書嘅。好，咁而家咧睇下呢個咩嚟㗎啦？可能有啲紀念品啊，或者小 poster 咁。哦，係簡介支槍喺個 game 入邊嗰啲歷史。好。哦，搞笑喎！你睇後邊咧係一個 umbrella 嘅扮嗰間公司嘅廣告喎。呢個係扮一本雜誌嚟嘅，跟住有個好似手槍彈夾袋盒嘅東西，啊唔係，接埋咗係一隻 M9 手槍夾嘅外形嚟嘅，仲有一個扮美軍嗰啲嗰啲曲嗰啲貼紙，即係所有美軍手槍啊 M4 都有呢啲曲㗎嘛，咁佢我諗黐落去扮翻而家時尚嘅認證啦槍嘅。基本嘢啦，呢個我哋諗咗幾秒，係呢一個你可以寫自己嘅名黐喺度，即係你唔要話 Chris 個名。咁咧先到真正嘅說明書啦，係用電嘅，因為呢支係電動波箱嘅 shotgun 嚟嘅。咁啊入電位嗰啲嘢啦，呢本係佢之前嗰支短版嘅型號，咁呢本咧先係真正今次。限量版 Thorns Hammer 嘅加咗一張紙嘅說明書，用 M-LOK system 嘅。紅色嘅地方就係今次特別版嘅同普通版唔同嘅東西啦。咁啊，槍盒裏邊個形狀就係咁嘅，所以點解咁大個？槍管都短啲啦，所以紅色嘅嗰個位。好啦，咁啊睇主角啦，開呢4個，噔噔。好，支槍咧就係2個彈夾，仲有3片 M-LOK 骨。好啦，咁我哋拎出嚟睇一睇啦。咁呢個柄咧就冇得接嘅，但係個外形看似有啲似 Scar 嘅。咁啊，係金屬 body 嚟嘅，好聚手，好聚手啊！咁有個揭嘅膠嘅呢個準星，揭嘅前後準星。咁啊呢個扣 sling 扣嘅，咁呢個 cocking handle 應該 cock 咗咧，嗰邊就會有得跳殼位，即係假嘅跳殼位咧就有得較殼薄㗎啦，應該。係啦，開咗之後咧，我哋就睇到3個獨立嘅齒輪咧，就較上旋位㗎啦，較殼薄。咁我諗啊，應該推前翻條山㗎啦。係有個掣啊。咁啊，睇一睇彈夾啦。彈夾咧，哇，好實，好精美嘅。咁有啲假嘅 shotgun 子彈喺度。咁咧，你睇到咧 shotgun 嘅子彈幾大粒㗎啦？一隻咁大彈夾只係裝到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飛嘅啫。咁啊，都係
兩隻都係彈弓夾嚟嘅，非常之靚仔，我都想儲隻搞到。雖然冇槍，呢個我唔喐佢啦，佢叫你拉起，咁就可以攞呢3片骨出嚟啦。呢個拉起呢，就只不過有啲 BB 彈同個保護 cap。咁呢個特別版呢個尾蓋呢個設計同普通版唔同嘅，呢個 umbrella 嘅 logo 係一個活動掣嚟嘅。一撳落去，跟住一拉個蓋咧，就開咗呢個入電位㗎啦。但係個電嘅空間咧就非常之細，應該淨係咁多嘅啫。咁我哋試一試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呢個就普通 M4 美通嗰隻電都 fit 到嘅。咁一插落去咧，個紅燈就會着㗎啦。係啦，即係代表咧通咗電啦。咁睇下啲線咧點樣走咧，可以 fit 到好啲啦。OK 啦，呢個11.1 W， 1000或者1100 mAh， 下低呢個位扣上，係啦，調翻轉個步驟。好，幾經辛苦咧，終於閂埋咗個蓋啦。我哋咧就有啲氣餒，因為咧原來 Marui 咧係要用佢嘅專用電，咁我哋手上冇專用電，咁所以咧而家咧係試唔到槍嘅。咁咧佢係用翻啲舊嗰啲似係8.4 W 嗰啲電啦，睇翻說明書。咁咧其實佢個性能咧同之前短嗰支咧係相若嘅。咁啊冇 blowback 啦，嗰個煲片亦都唔會錯啦。咁每一槍都係3飛出嚟嘅，你可以揀單發或者 full auto 嘅。呢個咧就甩彈夾個掣啦。咁如果打晒咧，佢會突咗出嚟嘅呢個位。頭先唔記得講 release 咧係純粹拉前咧就係咁噶啦。好，呢個就係火帽啦，攻擊頭嚟嘅。咁咧今次咧唔完美嘅開箱文，唔好意思啦。